你嘅生意同埋做義工。咁因為健康出現問題啦，咁就多謝我介紹人哋啲老師啦，介紹產品俾我啦，係可以改善我自己身體健康，同埋帶嚟開始做呢一個生意。咁我就喺貝瑞德系統咧係獲得啲乜嘅嘢咧？咁係獲得個人成長啦，因為透過係學習咧，可以訓練我哋嘅口才。另外咧，我亦都係好多謝我嘅介紹人啦，因為佢係好盡心盡力去介紹呢個生意俾我。咁其實嚟講咧，做安利嘅生意咧，就係唔會餓死嘅，亦都唔會話攰死嘅。咁最緊要咧就係兩公婆咧就唔好有咩衝突，咁影響到大家嘅感情。另外，如果係有財政嘅問題嘅話咧，咁做呢個生意都唔會成功㗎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我哋要同人哋講計劃，揾我哋合作。我最15個理財嘅原則咧，我揀咗一啲啦。咁我最大嘅感受咧，就係要過無債嘅生活，唔好爭銀行錢啦，唔好爭卡數啦。咁就我哋要好明白知道每一個月嘅收入同埋支出係有幾多，就唔可以話先使未來錢。咁亦都唔好透過信用卡嚟借錢啦，因為咧會係使到自己嘅現金流咧變咗係負數嘅，就唔好過度消費。每個月咧要預算翻每個月嘅收入同埋支出有幾多，咁我哋可以透過呢一個嘅生意咧，就兼職嚟做，亦都唔需要係辭咗你自己嗰個正職嘅。咁照顧你嘅孩子意思係乜嘢咧？安利嘅生意可以傳承俾係你後下一代嘅。咁但係喺美國嚟講，佢就話要寫一份咧有法律遺書。如果你冇寫嘅話咧，咁你嘅生意就變咗係俾咗你嘅上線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有寫嘅話，係俾邊個小朋友，或者你有2個仔女，如果你唔寫嘅話咧，可能因為佢哋爭你嘅家產咧，就變咗有傷大家兄弟姊妹嘅感情㗎啦。另外，我哋要準時交稅啦，就唔好話係避免係罰錢或者係坐監啦，因為呢個係公民嘅責任。另外，定期諮詢你嘅上線，因為做呢個生意咧，如果遇到問題咧，佢會指出我哋嘅盲點。透過諮詢咧，我哋可以減少好多冤枉路嘅。咁另外咧，我祝大家喺呢個生意上高咧達成自己嘅夢想，大家加油！咁我嘅目標咧，可以轉篇。咁多謝我領導人。